好，已經係5月16號朝頭早，我哋喺呢個類似一個莊園嘅地方咧住嘅。夜晚嚟到睇唔到啲咩景色，咁而家睇下咧，哇！原來都係好遼闊，同埋真係好似一個莊園咁樣嘅設計咯。個內籠咧都係好靚㗎。咁而家你睇下周圍嘅環境先，咁啊呢度咧有啲小動物㗎，有羊啊，有雞啊，睇下啲屋仔，係咪好靚咧？好啦，入去屋睇下啦。咁呢一度咧，呢間特別大嘅，係有2層嘅，就好似隔離咁樣啦。下邊咧就係房間啊、廁所嚟嘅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有樓梯啦。呢度咧廚房啦、dining room 啦。咁而家聚集喺一齊。咁啊，琴晚佢哋呢一度咧就要打地鋪啦。咁有個暖爐。好，東東今日到 East Fan 嚟帶我哋去船。哇，非常好。好。好，我哋準備離開呢一個莊園啦。好，咁啊呢度咧就係我哋琴晚燒烤嘅地方啦 ，barbecue 同埋呢個 campfire 嘅地方啦。咁你見到咧有個爐喺度嘅，就係俾你campfire 嘅營火嘅。咁側邊都有啲大木頭啊，俾你做燃料嘅。咁呢度咧就有個燒烤爐喺度。咁我哋琴日咧就喺呢度煎扒食啦。咁啊，呢個莊園咧有啲小動物㗎，係啊。呢度咧就係後邊啦。好啦，咁啊再睇下啦。咁呢啲屋仔咧就係 cottage， 即係呢一啲小屋咁樣啦。咁而我哋如果係行去我哋住嗰度咧，就唔係好遠嘅啫。我哋就唔係住呢啲 cottage 嘅。咁我哋住嘅咧就係套房啊。套房，咁呢個套房咧就好近啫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呢個莊園咧，據聞嚇由姓 Wood 即係木嘅人咧係打嚟嘅，咁所以咧用嘅都係好多木嘅材料啦。而家咧，哇！你睇下呢度咧就係我哋黎家同埋葉家住嘅套房啦。好，咁啊，佢哋都嚟到啦，我哋準備出發啦。呢個手尾啦。呢個咧就係油站，我哋中途休息嘅地方，check下啲胎氣。咁咧就由我哋嘅農莊嚟到呢一度，大約係個半鐘頭，仲有個半鐘頭嘅車程。我哋揀一啲中途站咧，係可以休息下，去下廁所，食下嘢，有個 refresh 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喺車上邊親近主啦、相交啦、讀聖經啦、敬拜啦、禱告啦。咁啊，好似好快，眨下眼就個半鐘啦，都冇瞓過覺。咁佢哋而家咧就食緊呢啲樹上莊園嘅人咧係容許佢哋摘嘅。好唔好食啊？啲蘋果 Very good， very good， 係咪好爽脆啊？甜唔甜啊？即係跟住我哋去翻咯嗰個係冇車附近。哇 ，Melbourne，呢度啲路咁爛。係啦，冇錯，我正想講係有少少酸味，可以飄高，我經歷過飄高。但係感覺好新鮮嚇。因為早啲食長飯。冇點整啊？因為好，咁我哋要出發去墨爾本嘅市中心，將會喺嗰度泊車泊成日㗎啦。